都是可以去濕啦，去水腫啦，甚至乎呢個湯可以美顏啦，同埋瘦身添嘅喎。日本人啦會用昆布去做高湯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加咗昆布，令到個湯係更鮮甜啊。經驗咧，煲素湯咧，我會落一茶匙仔嘅油落去，咁會令到個湯咧係冇咁寡咧，飲落去係滑好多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秘訣嚟嘅。